大家好，我今日就介紹咧，啱啱上段片就拍我的筆袋啦，係啦，咁我咧嘅書包今段拍係啦，今段就拍書包，咁我書包入邊咧有啲紙啦，有啲功課紙啦，係好多嘢啦，紙啊，係中文㗎啦呢個係照顧劇佢。咁咧，仲有呢個啲手冊咧，我有呢個啦，功課袋，應該冇乜嘢㗎啦都，就係咁多乜都冇啦，有個筆袋啦，書包一定有筆袋啦。我唔擺書，而且我本手冊係唔見咗嘅咯，咩事？咁好快就講完嘅啫，都係，即係有啲嘢啦，呢度有遮啦，唔見咗，喺呢度，有好多廢物啦，冇功課，冇攞功課翻嚟咯，咩事？應該話我啲功課唔見晒咯。好啦，短片到呢度啦，拜拜。